我係 PJ 啊！你哋咧睇完阿 Tim Sir 之前講嗰兩個分分鐘諗耶穌，分分鐘揀耶穌，有冇試過啊？覺得點啊？分分鐘諗耶穌就係讓耶穌咧每一日同你一齊生活喎。有個人成日陪住你好唔好啊？但係一點要留意嘅係耶穌陪你一齊過你嘅生活。哇，幾好啊！你想點樣過？同耶穌講，佢陪住你，去挽住你個手，去安慰你。另外仲有就係有時咧同耶穌一齊，可能會有一啲嘅意念噶喎。嗰啲嘅意念咧，Tim Sir 提我哋揀耶穌俾我哋嘅意念。點解啊？因為咁樣樣係會活得最美好噶。你哋想唔想要最美好咧？原來呢個係一個秘訣嚟噶喎。好啦，講就容易啊！記唔記得聖經話立志行善由得我，行出來咩嘢啊？由不得我啊！咁先弊家伙。但係咧，原來未停㗎，我哋仲有一個步驟，就係分分鐘跟耶穌。同你哋講下咯。聖經裏邊咧真係咁講㗎喎，立志行善由得我，行出來由不得我。我哋個個都係咁講，我想做啊，不過做唔到，冇力，唔知點做。但係我哋成日都聽漏咗一句啊，就係乜嘢啊？靠着那加給我力量的，凡事都能做。原來咧好多時我哋會有掙扎㗎，掙扎點算呢？Tim Sir話等下耶穌喺等嘅時候點知道係耶穌呢？其實咧我哋喺聖經裏邊有好多 tips 㗎。第一個嘅 tips 就係你等緊嗰樣嘢，又或者嗰樣你唔知做唔做好嗰樣嘢，你諗下能唔能夠帶出屬靈果子？如果係能夠帶出屬靈果子嘅話咧，咁你就去做啦。因為你嘅心唔係做你一樣你覺得啱嘅嘢，係做一樣能夠讓聖靈咧賜俾你屬靈果子嘅一樣嘢。呢一樣嘢咧，上帝會祝福㗎。呢一樣嘢咧，係上帝同你同行㗎。第二個 tips 就係乜嘢嘢啊？就係我哋好多時等嘅時候好迷茫啊，唔知道啊，我哋喺度諗緊啲乜嘢啊？原來我哋等嘅時候可以常常去重溫神嘅屬性啊！我哋咧好多時有好多嘅懼怕，唔知點做嘅時候，唔知點跟嘅時候，嗰啲嘅懼怕從邊度嚟咧？係我哋忘記咗神嘅屬性，所以就自己諗咯。諗咧，因為我哋人有限啊，好多嘅唔明朗，好多嘅控制唔到好似聖經叫我哋要寬容人哋原諒人70個7次有啲人會話俾我聽，原諒得佢多咪縱容佢。你哋有冇記得神係點㗎？神係一個咧不以有罪為無罪嘅神啊！當你咁樣嘅時候咧，你就放心交俾神搞響我哋自己喺神面前咧。既然聖靈提醒我哋寬容，我哋就寬容啦。但係神不會以有罪為無罪嘅時候咧，因為改變人心嘅耶和華，我哋就讓耶和華去處理其他，而我自己咧就一味去揀耶穌，去跟耶穌。仲有記唔記得響客西馬利園主耶穌禱告嘅時候係點㗎？係非常懼怕大極晒大汗好害怕。但係後尾咧，佢就因着佢同神有一個好貼近嘅關係，記唔記得佢成日去曠野嗰度咧禱告㗎？耶穌去曠野禱告，呢個就係阿 Tim Sir 講㗎，分分鐘同神貼近，建立一個好親密嘅關係。原來喺我哋好懼怕嘅時候，嗰個親密嘅關係咧，係會讓我哋想起耶穌嗰個不能夠奪走嘅平安，以至到咧勇氣喺嗰度生出嚟㗎。原來我哋要揀、要做、要跟嘅時候咧，要勇氣。勇氣喺邊度嚟㗎？耶穌對住個天話：憑你嘅旨意而行，唔好憑我嘅旨意啊！之後聖經嘅記載就話，天使顯現，加耶穌力量啊！原來咧，當我哋把心一橫嘅時候，就會經歷神嘅 show time 啊！我哋平時同耶穌好好咁樣相交，讓耶穌進入我哋嘅生命，我哋經歷咧神俾我哋嘅平安，我哋咧知道神帶我哋一條新路，我哋揀行喺呢條新路，把心一橫，神嘅 show time 就嚟啦！
原來喺腓立比書1章都係咁話嘅喎。保羅咧為到腓立比教會佢嘅福音夥伴去祈求乜嘢啊？就係咧嗰個由見識同埋知識生出嚟嘅愛心多而又多啊！見識係乜嘢嘢咧？先講知識，知識係對神嘅認識，呢個大家都好多噶啦。原來見識就係我哋運用出嚟嘅時候，我哋行出嚟嘅時候，我哋所經歷嘅，經歷神嘅 show time，今次、下次我哋就知道，我可以咁樣樣，嗰個勇氣就增加，個力量就隨之而嚟，就好似玩歷奇咁樣樣。當我哋瞓落去，神嗰個能力同埋嗰個支撐嗰個平安咧，就出現啦。弟兄姊妹，分分鐘跟耶穌，就係嗰個讓到我哋嘅見識應用上帝俾我哋，應用耶穌俾我哋嘅提醒，俾我哋嗰條路咧，我哋一路應用嘅時候，我哋屬靈嘅見識悟性就越嚟越多啦。所以試下分分鐘諗耶穌，分分鐘揀耶穌，分分鐘跟耶穌，把心一橫，力量就嚟啦。